你嚟緊幾時交功課啊？你30號10月30哦，咁啊，號，仲有時間啊，萬聖節之前。仲有時間，我冇時間。唔係，點解？但係已經比上嗰兩次已經係好咗好多，起碼你有個佢話佢自己做其他嘢冇時間去做功課係咪啊？啊，都係嘅，都係嘅。我有時過埋呢個間做。禮拜就好啲啦，啱啱係唉，啦，係啦，係啊，因為咁啊，今次真係真係殺埋身啊嘛，啲嘢就真嘅，因為真嚟嘅真嘢嚟嘅呢度就開始去到。係啊，係啊，係啊，好好數嚟其實係好事，㗎。係啊，好事嚟嘅，因為你今次你一作出咗個 proposal 咧，你就好思路好清晰噶啦，就冇得去走嚟走去噶啦。係啊，就唔好因為諗嚟諗去啦，唔好似我咁啊，翻嚟覆去噶啦，係嗰度係啊，去嗰度噶啦，OK。係啊，因為我而家個 topic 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explanatory 嘅，一個 explanatory，一個係investigate 嘅，所以係 cause and effect 啦，或者 cause and effect 啦，一個係咁，所以我要二揀一，邊一樣嘢係我覺得會做得舒服嘅咧，我就揀嗰樣咯。嗯，敲銀仔啊，公定或者字啊，係揀啲我覺得有興趣嘅咯。explanatory 會易啲，explanatory 會易啲㗎，我自己覺得係。嗯，因為你自己去揾你啲嘢去自圓其說啊嘛。但係如果 cause effect，我就真係去好認真去數晒佢裏面嘅答案，然之後覺得佢係咁樣分翻開出嚟㗎。即係嗰個我又覺得會係會 唔係喎邊 best 咯。方面你去，cause 揾資料啊？喂，邊樣唔係 方面去揾資料？cause and effect 係啱你啊嘛。頭先我啲 AI 嘅 application，你倒晒落去，佢會幫你你之前計晒條數初出嚟頭去諗係喎。想係呢個方向㗎嘛，係啦，但係係啊。又都係睇翻你自己時間咯，都係嗰個。係啊唔係你 係啊係 cause 啊，你 cause and effect 咧，你 cause and effect 咧，你真係喺啲好 quantitative，你啲數據倒完出嚟，你咪知道嗰個 cause 同 effect 係一個即係最後即係一個好因緣定係一個壞因緣咧。但係反而咧，你 explanation 咧，即係你個 cause and effect，你唔知係出嚟好定唔好嘛。但係嗯，反而咧，你 explanation 咧，你覺得係咁啫嘛，我覺得未必係咁喎。咁跟住可能你要攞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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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嘢 都係 support 咯。都係，所以我覺得 cause and effect 啱你用一啲數據嘅嘢去倒佢出嚟咯。咁條數唔靚嘅，你想做一個好嘅 effect 嘅，或者係你想出個壞嘅 effect，咁你咪自己做得你 collect data 嗰度再擺啲唔同嘅嘢落去咁樣，或者訪問唔同人，或者揾啲個人嘅揾啲係好你好嘅人物去訪問。係啦，係係係啦，係啦，係係係啦。我覺得 cause 係 and 咁 effect 你會好做咯。喂，係你咁啊，你 都係嘅。cause 你寫一大堆嘢，effect 又寫一大堆嘢，咁跟住佢哋中間裏邊有好多好多 gap 噶啦嘛，你填翻晒嗰啲 gap，咁就已經嗯，寫好多嘢，係啊。有排你寫啊。係啊，同埋嗰個 咁一定 sample 一定 size 都有。講緊都幾大嘅，即係阿 Doctor Ma 有提過個 sample size 去到幾百㗎，即係可能去到幾百以上啊，所以呢個哎，我有係問，但係你，係啊但係你啲學生有幾百㗎。冇可以幫你做到呢啲嘢？睇下佢哋生唔生性，俾面咯，嗰班老闆。嗰時我有係啊，問過，跟住我話如果我得嗰廿零即係十零個得唔得咧咁樣，咁跟住佢話都得，即係我嗰個題嗯，目，佢唔係因話即係為你嗰個可以題目好 specific 答啊，嘅，你要揾呢係啦，兩 type 嘅小朋友唔容易嘅，係啦，咁所以係係啦。好啲嘅，係啊，我係啦。我而家個題目我 set 緊咗就係我啲學生嚟嘅，即係 set 緊咗呢班 nursing 學生，好似我而咁呢家一班。成學生可以好多噶嘛，所以你嗰個闊度係啊。係大好多啲。我款㗎，好哋係啦，多款。係啦，係啦，係啦。係啊，係啊，我唔知佢哋即係會唔會參與度高，我真係唔知啊，真係睇佢哋俾唔俾面。我而家手頭呢班有130人咯，咁呢百嗯，三十人究竟係咪有冇1/10會幫我手我都唔知啊，其實。唔係，咁你個題目，同埋你個題唔知有目係咩話？冇機會嗱，因為嗱，你而家 係啊，nursing 係你呢度啊嘛，但係其餘嗰兩間大學你又冇人又可以俾到文件先人哋填。冇，我得呢間啫嘛，即係我而家暫時得呢間唔係係。，I mean 你啲朋友，因係啊，為你如果讀 哦，nursing，你其實中大亦都有噶嘛。唔係好嗯嗯嗯，多地方都會有 nursing，咁你可唔可以有啲係啦係啦，如果可以俾到其他學院嘅學學會啊？生填，係即係 啦。哦，都可 nursing 嘅以嘅，我都學會啊，識人，都識大家咁你嘅嘛，你嗰係啊，個你咪可以多少少咯，唔係淨係係自己學少多兩生。個幾百個。係同埋你係啊，係咪自己一定要淨係香港啊？我係寫定啊，我 topic 寫咗香港，我呢間嘅，所以可能我哦，要改 topic 啦，可能要唔係，講香港或者如果嘅 你唔係寫 nursing。香港，你 Asia 咁可以樣咯，係啦，係寫嗯亞太區咁你咁，你咪有新加坡、馬來多啲咯。西亞啲全部都攞得啊嘛。係啊，都啱，都啱，都係啊，都啱。係華人嘅社會，你又容易啲收集，因為係啊。西方嘅人又諗法又唔同。係啊，我嗯，初初嗰時我都係寫香港啦，不過我都拎走，直情唔寫啊，地方都唔係。寫啊。哦，OK 不過只不過 OK 話我攞 data，我就係會喺香港咯。我話俾你聽 OK，，data 我喺香港攞，因係為我係。要去間 special school 度攞啊嘛，係我。嗯，我就因為話喺因為翻自己嘅 kindergarten 嗰個係。工作環境，咁啊當然係嗯邊一間又冇 specific 係邊個，咁總之係嗯，嚇
係識嘅。啊，都係喎，係喎，係喎，係啊，係啦，咁我係啦， Facebook 啲唔好可以局係朋友限咯，係啊，或者係總之全香港咁樣，你就係咯，因為你頭先講緊幾百啊嘛，咁你得130個啫嘛，你130個參與晒都係130啫，都係未夠啊，數。係啊，佢講過係我就話，如果你幾百個可以有其他㗎，要係啊，大學，因為都係有女性讀嘅時候，你有啲問卷可以俾我埋嗰啲學我生。啱啱咧去救災咧，有個女仔咧，佢喺嘉義咧讀緊 nursing 嘅，咁係 final year 嘅，咁所以點解問你係咪可以去第二度咧？咁樣，咁跟住佢咧好呢個女仔真係犀利，一個人咁啊自己搭車就去咗呢個花蓮，跟住去咗光復鄉啊叫做，喺個光復係鄉嗰度，咁咧就咁行埋行周圍行咯，咁睇邊度幫手咁樣，咁佢就啱啱去咗我哋嘅間屋，因為其實我哋咧就係分配唔同嘅屋嘅，咁因為我哋因為我見你好似有幾百着晒啲制服咁樣嘅 我哋 Cara。係啊，慈濟佢哋慈濟好大嘅，係啦係啦係啦慈濟好大，係啦。咁佢就變咗咧其實嗰個女仔係冇啊嘛，見到一路行咁，跟住就佢哋嚟咗我哋間屋，咁跟住先至知道原來一個人，佢連訂地方都冇訂啊！即係佢諗住係即係會係留一晚嘅，佢會再跟住咧，佢話諗住揾啲水，有水沖下涼，咁沖完涼之後就會揾個安全啲嘅地方，咁樣就瞓一瞓，咁就繼續做咁樣。因為佢第二日咧，佢就要翻去，因為佢嘉義係再比台中再遠啲噶嘛。咁佢真係會係佢會係即係做到晏晝第二日嘅2點鐘，跟住就要走咁樣啦。咁咯，咁我哋因為我哋嗰個機構好鬼死大噶嘛，咁啊安排佢入嚟我哋嗰度一齊咯，咁啊變咗佢咪又有飯食啦，有得沖涼啦，有得瞓覺啦，咁啊好安息，唔係好安息，好安寧咁㗎，樣，安寧係安心咁樣。係啦，你可以留係啦，翻佢 contact 個 number，稍後係 any 啦，需要可以幫佢咁樣。係啊，即係變咗，我覺得咧，即係你可以喺係咯東南亞咁樣，即係呢啲都可以因為你譬如你有。做你個學校或者香港嘅朋友識學校，再加埋咧，唔好講話係咪嘉義咧，台灣嘅學校都已經夠啦。係啊，我個仔嗰間學校都係出好多護士嘅，但係佢識唔識啲護士嗰啲人我就唔知，但係佢都係因為我哋係佢間學校有醫院噶嘛，咁所以變咗就會好咯。你頭先話嗰個嘉義嗰個女仔咧，佢哋係嗰個實習係長庚醫院咯嚇，咁我仔嗰間實習咧就係會係亞洲醫院亞洲大學醫院同埋呢個中國醫藥大學醫院咁樣咯。咁所以如果你話 connect 到咁樣，咁你嗰幾百個就有咯。好啊，係啊，希望到成件事唔時幫幫手同晒啦又。係啊，你攞多啲，如果你做 quantitative 啦，你做 quantitative，其實你個量越多越好噶嘛，咁你就變咗你唔使慳啊，係咁去有幾多得幾多。係啦，反而我頭先我哋咧，好似上一次諗啦 Orange 咧好啱我同 Cara 嘅。係啊，同埋你 response rate 又簡單啲，同埋你唔使做 mix 係咯，淨係做 quantitative 裏邊，我覺得都幾簡單去做。咁反而你用翻多啲嘅 literature 去 support 啫嘛。好提議，多謝分享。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呢啲真係緣分啊！即係好似你講得醒啦，跟住我諗，所以你做咗善事啊，因為你嗰日做咗善事，你攞咗得到獎啦，係啦。係啊，跟住我嘅善事啊，識到個 nurse 可以介紹俾你啦。係啊，咁我諗都係鼓勵嘅，同埋自己都好開心嘅，幫到人。係啊。幾好啊！明朗化，係明朗咗㗎，大家都我哋3個都明朗化啦，一個好事啊，好開心啊！我哋 Cara 下個禮拜我哋約下我哋再錄下啲片嘅，你咁講。你講我同你係咪啊？係啊，因為我哋嗰個萬聖節冇咗。係啊，冇咗萬聖節啦，做個第二啲咯，或者係做係咯都可以嘅。不不過你睇下你係咪因為有咁啱嘅月尾啦，咁樣就係咯，可以有啲難度。因為萬聖節其實好多諗法嘅，可以幫小朋友衝破嗰個恐懼嗰樣嘢。即係好多向度嘅，其實係，等我休養下先，因為真係加油下。4點幾，朝4點幾就要起身噶啦。係啦，琴晚我去嗱，你見我打翻一啲description 咧，可能唔係寫得幾好，因為咧喺網上面有啲 AI 咧係可以將你條片咧，其實 doctor 都有介紹過，你擺咗落去，佢將佢 jam 咗做一啲 dialogue 一對話，然後咧你自己再 summarize 咗就好快。係。咁用呢個方法就可以幫。頭先，但係你係手寫嘅，手寫嘅，咁但係佢用啲方法可以幫我將啲嘢落咗嚟，我就唔使係咁聽嘛。咁啊，但有啲嘢。係。即係你係碌咗落 AI 度再走出嚟嘅，碌咗喺 AI 度幫我出晒走出嚟嘅，然後再自己再 summarize 咗。咁你就唔會少嗰啲嘢。開始寫，係啦，因為呢個係耐㗎，因為我又唔想冇咗啲嘢 miss 咗，聽少咗嘛。係啊，你重新再聽好辛苦㗎。係啊，但係我又唔可以 miss 咗佢，咁所以我就 search 有冇啲方法可以幫我
咁樣做啦，因為咧而家 AI 好多方法，譬如做 minutes 啊又好啊，咩都係可以幫到手。所以呢個就幾好。哇！我哋5月開波，而家5月、6月、10月啦，而家7 11月、號啦9月、10月呢6個月裏邊，我哋終於成長，唔係叫做咩上咗，揾到隻船，我哋大家都揾到隻船啦，已經可以開船啦。係即係啦，反而之前大家都哎呀唔知去邊度啊，唔知去邊度啊咁。咁加油啦！咁係咯係咯，為呢個目標去進發啦，我哋 OK。好係啊，OK。係啊，Andy 睇下係咪要啲火車 video 嘅，係咪睇但係難砌啲咯？係咪啊？3個人好難坐火車。我要諗下點樣倒拍啊？嗱，我拍電車係簡單嘅，因為我已經拍咗東行線、西行線，日頭夜晚我拍晒電車㗎啦，已經係而家係其他嗰啲點樣拍倒鏡咯？倒鏡係難嘅，係啊，再諗下啦，隨緣啦。係啦，好啦，功課做足課緊要啊，好啊。係啊，咁我哋而家呢度啱啱傾個偈，可以開多集㗎啦，你係啊，係啊，好正啊！呢個幾好啊，咪就係搞掂你個功課咯。好，就要咁啊，就要咁啊。呢一集叫做搞掂你的功課，搞掂你的功課，好。好啦，留言、下個訂閱、禮拜點讚、分享，拜拜。 OK，拜拜，大家拜拜坐好呢程車啦，拜拜。拜。拜拜。